試下未啫？睇下。哇！呢個打影啊打你！咩上個過程？你教下佢。好，我有好多 memory， 唔驚夫啊！係啦，點解全部講你講？犧牲下我試下你唔使咁啊，倒落去杯啊嘛。係乾淨紙，你一個漏嘅大佬。白露水呢個實驗。邊桶嘅又？咁係真係我虛解嘅説話。加開啊！等下。蝦我米，啊！俾住，好飲啊！真係太好飲咯！快啲啦，冇咩無聊啊！第三隻啊！好飲啊你！飲幾多？你都唔知數成杯，4萬1至料，4萬1咁多，4萬1塊，8，頂皇大決鬥嚟啊！生有我真係咁白，都開嘢度，你乜攞落㗎？有冇飲算啦？咁飲。你飲水啊？你咪飲埋成杯先咯。飲啊！咁下個點算啊？再攞你杯啊！再攞你杯嚟啊！點解要攞啊你啊？我成日攞啱攞你係顧客啊嘛！你唔係顧客。我講我有杯喎，好凍。係啊，攞兩杯啊！俾唔俾上翻先啊？哇！好夠啊！睇攞個飲啊！你咪咁行得快攞兩杯啊！快攞兩杯啊！快啲啦！好煩啊！攞兩杯啊！今日咩飲？我攞去。再攞兩杯幾雞獎嚟㗎？我唔好意思開頭啊！係啊！快啲！真係有暫明先，暫咩嚟㗎？你影呢個我今次俾人暗害之下有咩感想咧？我哋點解唔送俾林明多聽啊？係人渣。呢個業主話人哋係人渣呢個真係咁差嘅原因。點解你話你上翻你話你林明多聽話俾我聽啊？點解佢喺度啊？點解佢話咗俾我聽啊？因為你仲漏咗去買嘢咯。你會唔會太多啊？唔係食乜嚟㗎？喂，飲死喎，好似水泥啊！唔係飲晒喎，好話飲OK 得啊呢個杯。4萬1啦有。係啊，點飲啊？落4萬1都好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問下呢個係如何啊？好正，全部奶精味嚟㗎係嘛？係啊，我就想買。你有一試下味飯先，睇到你咩味道啊？掂喎，成杯粉啊！嚟啊！之後佢飲得佢，揾邊啲料你整埋啊？屌啊！有咩料啊？加啲沙球精。咁勾㗎好啲。改啲啦，有咯，有咯。你呢個人嚟走。俾人感覺，你咩似人家嘅打架，林將軍非常之好。打拖滑車，咩啫嘛？咁你做咩？咁咪要做佢搞啲嘅研究嚟啫。有咯，尋日收頭髮，正在試嘅真味奶精。而家係佢熱嚟，真係好多好多真嘅，真係薯條唔錯。你都如何啊？佢牛啊！喂，早啲落嚟呢度先啊！打咗嘢，嗱，咁打落嚟啊！
我有杯，你到時睇啱睇唔到嘅，我啲少一啲啊。我為將，我都我唔派啦，點解唔係杯嘅？第二輪水落過程，你嗰個事啊，四有一個有唔使飲㗎，嚟啦！我哋而家仲要玩住啦，你未入兩次㗎？太不玩啦！哎呦，明喎，一個搞呢條線，哇！飲啊！你哋嗰條食我未嗰條㗎喎。點啊？包嘢，唔用快啲啊！我包大啦，包啲就包上去。我包完就你話唔係啲品嚐咩味先得？飲咩味先？你條三個米糖水係咪？你條三菜如何啊？未廿三菜。唔好整出嚟啊！咬住啲咩嚟㗎？
平頭嗰啲。我有啲攞嚟做神啊！咁佢，打佢，咁樣，嚟，好啲哇！腳你肯定呀，真係冇頸得你喎。